係啊，自己都覺得老土，鬧完傷心完又要捧啦。世界盃現出局啦，但係對巴林呢一場啦榮譽之戰啦，真係要贏㗎。即係7月份啦，我哋已經要打東亞盃，到時對住啦日韓唔再講啦，對住啦自己有中國香港啦，真係希望打返好啲。如果唔係啦，又鬧多陣㗎啦。嗱，我哋先講好，先講咧仍然值得讚嘅。去到最尾啦，都有擔心嘅。所羅門啊，成日做阿三，但係我哋廣州人特別讚嘅啦，就係劉殿座。論實力喺廣州嗰段啦，唔使講啦。咁論今一季啦，佢啱啱轉去到成都蓉城啦，係將原本嘅正選門將啦，係趕走咗，自己做正選，即係有實力啦。今日歲數啦，我哋另外2位門將36啦，包括大女同埋顏駿凌啦。咁而其實劉殿座都34㗎啦。如果今次都冇機會啦，我諗世界盃上陣呢個榮譽啦，佢就冇份嘅啦。咁另外對印尼啦，以雲高域教練啦，點解用咁多我哋不明所以嘅正選球員啦，拗晒頭？但係左閘嘅胡河濤啦，佢喺臨完場前傷好痛楚，但係唔等軍醫入嚟啦，希望球隊啦去追翻0-1落後嘅頹勢啦，佢自己爬出場外。去到完場啦，佢雖然痛楚，但係乜都唔記得，淨係記得喺後備席喊。再計埋我哋嘅新星黃玉棟啦，都有一定嘅表現啦。我哋多啲呢啲年青球員，中國隊希望係有救啦。好啦，講唔好噶啦，對印尼之後咧，我哋傷兵問題咧，照佢集中啦喺後防㗎。但係第一時間咁滯啊，已經補咗啦劉足潤啦同埋侯永永一隊咧中前場嘅球員。咦，依雲高域係咪真係唔使炒啊？又帶埋東亞盃先？咁啊大劑啦！前一排啦有佢傳聞㗎，就如果過唔到印尼啦，依雲高域咧即刻落鑊，由助教鄭智帶住先。鄭智咧唔會做正教練嘅，但係帶埋東亞盃啦，呢段期間再請一個啦新嘅教練啦。但係如果而家啦立即選人，都唔使依雲高域啦，預咗選美印尼啦，已經有後着啦。咁如果係咁啦，東亞盃阿里吉弟，哪怕係依雲高域帶，唔該你我當咗冇出線世界盃嘅壓力，你醒少少。當幫忙啦。最後咧就2個問題，一個寄望啦，依雲高域繼續帶隊去重慶贏唔贏花場啦。另外如果又係佢帶東亞盃有冇料到啦？此外同晚啦，我哋中國香港啦喺亞洲盃外圍賽第一場波和波，前2日友誼賽又和波，今日要贏啦啩？對住印度，希望去主場啦。同一晚我哋中國香港都贏波。